大家好，我到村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首先第一步，通常係清理牙髓或者係殺死牙神經嘅階段。如果牙神經已經壞死咗，就未必需要落麻醉。不過大部分嘅情況下，病中牙神經未完全壞死，為咗減少痛楚，醫生就會打麻藥。咁樣大部分人就唔會覺得痛，或者只會有輕微嘅唔舒服。第二個就係重點啦，會做根本清理同埋根本預備。一般嚟講，如果牙神經已經冇晒感覺，做呢步通常都係唔會痛嘅。但如果牙根入邊仲有未死晒嘅神經，或者個牙根尖有炎症，就可能會有少少嘅痛感。如果你覺得唔舒服，醫生通常都會再加啲麻醉，幫你舒緩痛楚。完成清理之後，醫生就會喺根管入邊放一個叫做氫氧化鈣嘅消毒藥物，佢會幫助殺菌、消炎。特別係根尖位有炎症嘅情況，效果會好好。等到炎症控制得差唔多時，無菌狀態之下，最後一步就係根管充填。呢個步驟，醫生會用一種叫生物陶瓷嘅物料封住個根管，避免再有細菌入侵。咁因為之前已經徹底清理好啦，咁呢一步通常都係唔會痛嘅。記得關注我，齊齊守護你嘅口腔健康。